大家好，而家我哋喺意大利嘅東部里米尼，呢度有陽光與海灘。而我哋嚟呢度呢，並唔係為咗呢度嘅陽光與海灘，而係因為呢度呢係離聖馬利諾只有20公里啫。一陣我哋就去聖馬利諾參觀。而家我哋先睇睇佢呢度嘅本地沙灘先。可以睇到而家一大早呢，都有好多人喺海灘散步，甚至游水嘅。呢度嘅環境都唔錯，不過啲海水呢，就唔算得話好清。嗰邊仲有個摩天輪添，喺度咪好遠嘅地方有摩天輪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到里米尼了。你看我穿成这样，跟这个海滩就格格不入。但是呢，我们没有时间感受这里的阳光海滩了，因为我们等一下要去圣马力诺，所以我们只会在这里浅逛一下，然后只能放弃这里的阳光海滩了。因为圣马力诺是一个山城，温度有点低，所以我穿得些许厚了一些。我们在海滩边走走逛逛吧。成地都係沙灘椅啊！唔知佢哋會唔會攞嚟出租啊？但係入嚟海邊呢係唔收錢嘅，行咗嚟就得啦。啲鬼佬真係好中意曬太陽啊！就係呢啲全部都係攞嚟曬太陽。但係我哋亞洲人係最怕曬，千祈唔好搞。幾多？越近海边，这个沙滩椅就越贵。住3张还有打折，还便宜一点。基本上，教堂係每條村每個鎮必備之物。我们现在开车去圣马力诺，一路上都是这种比较窄的小路，因为圣马力诺是在一座山上。这个回音，穿過呢條走廊就可以到聖馬力諾。前面呢度就可以坐呢個纜車前往呢個國中之國聖馬力諾。佢哋都係對中國係歐洲唯一免簽嘅國家。然而佢呢度呢係並冇邊境嘅。呢度就係上山落山嘅時間表，佢係根據唔同嘅月份，最後一班車落嚟嘅時間都係有所唔同。而佢單程票淨係需要3歐元，雙程呢就要5歐啦。聖馬力諾嘅邊境啊，我哋去睇睇。呢個係聖馬力諾嘅導覽圖，基本上沿住佢呢個地點參觀就得啦。我哋上咗纜車啦。上到嚟聖馬力諾，
上到嚟上面呢度嘅氣温淨係得20度嘅啫，所以係非常之涼爽嘅。呢架車同埋佢嘅國旗呢個配色係一樣嘅，所以好多人喺度影相啊。聖馬力諾不愧為山城，從山上面睇落嚟，睇下呢個景幾震撼，非常之靚吧。睇到意大利嗰啲城鎮呢，全部都係依山而建嘅。從高處睇到，意大利人嘅屋好多時都係用紅色嘅磚瓦嚟做嘅，所以從高處睇落去非常之顯眼。行入嚟就係呢一條主街啦，入邊都好多嘢買。聽講呢度最有名嘅係香水同埋太陽眼鏡，而且價錢都唔會太貴。喺呢度真係各式各樣嘢都有得賣啊，甚至連槍啊同埋刀都有得賣。呢間就係賣太陽眼鏡噶啦，呢度嘅太陽眼鏡都比較有名，而且唔貴嘅，相對嚟講唔貴啊。哇！呢間嘢全部都係賣槍啊、軍事上嗰啲嘢嚟噶。呢度就係聖馬力諾嘅市政大樓，平時佢哋就喺度處理市政噶啦。成間建築物呢，就係真係得咁大嘅啫。哇！佢呢度唔知係咪有咩外賓啊？有儀仗隊喺度迎接大人物出嚟啊！周圍啲食瓜群眾都非常之多啊！我覺得好多人都係同我哋一樣，其實係唔知道發生咩事嘅，但係人哋睇我哋睇嘅啫，大家都喺度企定定喺度等緊攞部相機出嚟影咁樣。大人物心諗，外邊唔知有冇記者呢？放心啦，大人物，我會將你 P 走你隻錶嘅。好多靚仔靚女喺度影緊。好，搞掂，走咯。呢個就係聖馬力諾嘅自由女神，喺佢哋嘅市政廳前面。原來啱先出嚟嘅係呢度嘅總統 Sidney， 好似係叫呢個名。感覺聖馬力諾怎麼樣？聖馬力諾不錯呀，是世界幾大袖珍國其中之一，國土面積也不大，但是嘛，該有的都有了，環境也好。你看這條小路多幽靜的。酒店啊、餐廳啊，什麼都有啊。然後香水跟墨鏡的價格都很好。呢度係聖馬力諾大教堂，聽講佢係建於1838年，但係呢，而家我睇嚟佢係非常之新淨嘅，應該係翻新過，仲係近期翻新過添。
呢間店嘅門口係咪幾特別呢？香水、眼鏡。前面呢度就係聖馬力諾嘅瓜伊塔要塞，亦都稱為第一要塞。聽講佢係建於13世紀。買完票入嚟啦，上面呢一個塔樓呢，就係整個要塞最高嘅地方啦。我哋應該可以行上去上面睇下嘅。好，輕鬆上到嚟1樓。呢邊就係呢個塔樓啦。哇，好斜啊條樓梯！哇，小心啲喎，跌落嚟真係麻煩。終於上到嚟啦，其實都好容易上嘅啫，小心啲就得啦。終於上到嚟上邊，但係其實上面風都幾大下，啲風吹到發發聲。呢度睇下外邊風景就係咁啦。呢度就可以睇到聖馬力諾嘅全景。呢度喺瓜伊塔要塞嘅2樓，其實佢2樓嘅風景呢，比樓上3樓呢仲加好啲嘅。呢個景色真係正啊，非常之靚。呢度有以前呢個要塞用過嘅一啲炮喺度展示。喺去第2城堡嘅途中呢，會經過呢個有一個畫家嘅小城門。喺呢個畫家呢個位置呢，左邊係有一條樓梯嘅索級，係可以上去呢個城門上邊。上邊呢有一個位係可以影到要塞2嘅絕世靚位嚟嘅。不過呢，呢條路就唔係咁好行。上去嘅時候呢，就要小心少少啦。呢個意見呢係僅供參考嘅啫，未必要過呢個位嘅。就係呢條路啦，沿住呢個樓梯上去就係啦，非常之近嘅。而見到個場面呢，大概就係咁啦。遠處睇到嘅呢一個要塞就係蒙塔雷要塞。佢就係呢度嘅第2要塞。一般嚟聖馬力諾呢，就係參觀呢2個要塞嘅啫。其實佢有第3個要塞嘅，但係通常第3個要塞呢都係唔會開放俾人哋參觀嘅。咁而家我哋行近啲去睇睇。到第2要塞嘅源頭呢，風景都好靚嘅。睇下，哇，都好高啊！呢度都。終於行到蒙塔雷要塞嘅前面啦，真係望山跑4馬。我哋都行咗一陣先行得到。等我入去睇下先。好，我哋入嚟蒙塔雷要塞啦，已經。
蒙塔雷要塞呢度仲係一個兵器嘅博物館嚟嘅。哇！呢啲盔甲真係好似 Dog Show 入邊嗰啲盔甲咁啊！哇！呢把劍嗰個柄都幾型喎。呢度啲武器呢，好遊戲化，好多遊戲可能都係從呢度借鑑嘅。呢度就係山城之角聖馬力諾。上到嚟蒙塔雷要塞就可以睇到成個聖馬力諾嘅全景啦。啲雨就越落越大，我哋呢就係時候返落去啦。呢度呢就係聖馬力諾用嚟蓋呢個簽證印章嘅地方啦。雖然佢呢度呢係冇邊境啊，但係如果你入到嚟呢度呢，你想喺你個簽證度過返一個入境呢個聖馬力諾嘅章呢，喺呢度就可以蓋啦。不過一個呢就係要5歐元嘅，就好似咁啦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哋喺聖馬力諾最後一個任務啦，搞掂。咁我哋今期聖馬力諾之行呢，就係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，謝謝，再見。